喂，係我啊，你屋企嗰隻貓啊，你以為你養緊我？你竟然仲同人講你係我主人添？我喺你屋企住咗咁耐，睇住你啲行為，真係忍唔住笑啊！你哋人類成日話貓好古怪，又難服侍，仲話有咩中二病。其實本質上我哋咪係同一類人 ，sorry 係同一類生物，只係你哋仲唔肯承認啫。所以今集由我呢隻冷靜機智、資深觀察貓嘅身份，一次過踢爆人類同貓一模一樣嘅7大特徵。我哋呢個頻道主要係探討生活同寵物嘅有趣話題，有你哋嘅支持，我哋至可以持續向前。偷窺，你以為我瞓緊啊？錯啊！我對眼雖然眯埋，但對耳仔係冇收工㗎。你一打開雪櫃，我會即刻起身及實你攞咩？你同朋友講電話，我會匿埋喺梳化後面偷聽。點解？我要知道你做緊咩？有冇嘢瞞住我啊？我哋貓偷窺主要係睇下屋企環境，包括你有冇可疑。你哋人類連搭車都偷睇人哋電話個 mon 都唔夠，去餐廳食飯又偷聽隔離台講咩，一瞓醒就拎住個電話喺 social media 度係咁碌。我哋貓最多咪匿喺窗簾後面，及下樓下隻狗行過。你哋就係為咗及邊個可以睇足成晚，服咗你啦。PUA， If you're happy and you know, say meow。你哋人類就成日話我哋貓識玩咩心理戰，忽冷忽熱，情緒勒索。聽住啦，我哋嘅行為其實超級簡單自然，不過你哋就最中意諗埋一面咯。係咪我頭先激嬲咗佢啊？跟住又拎零食玩具出嚟氹我。我其實一句都冇講過，只係你哋太過享受被馴化啦。講真，玩心理戰最叻嘅都唔及你哋人類，最中意扮晒可憐，轉彎抹角講埋啲你唔覆我 message 嘅，係咪嫌我煩啊？一陣又話我對你咁好，你點解一啲都唔感動㗎？表面溫柔體貼，實際係情緒操控同道德綁架。我哋貓就唔會咁機心啦。我心情好，中意咪黐下你，唔中意咪走開咯。想踩你個頭咪踩，我都唔使問㗎。食花生，你哋人類成日口講就話到自己好忙，人生好充實，結果咪只不過係煲劇煲天光，食花生食到手機冇電咯。邊個離婚，邊個罵戰，樣樣都好似關你事。但問你今日中午食咗咩啊？你都爭啲唔記得咯。點解？因為你哋最中意睇戲，睇人哋出醜就最有快感。我哋貓呢都中意睇戲嘅，不過就係睇真人 show。我會坐喺個窗台睇住兩隻雀喺度互啄，又會睇下你煮嘢食時會幾時打爛隻碗啊？又或者到你打機輸咗，睇住你點樣拍台拍凳，好有娛樂性㗎。我哋唔太煲劇嘅，因為你哋嘅日常已經夠晒精彩。囤積，我認㗎，我哋貓係有鋪儲物人，我會收集紙盒，收集你啲髮圈，收集膠樽蓋咁咯。因為擁有就係我嘅安全感。你哋人類呢，簡直係病態囤積啊！你買化妝品，買埋大堆放到過期都未用；你買書，本本擺到發毛都未拆封啊！買嗰刻你就話到自己有幾中意，但2星期後件嘢已經變成收藏品啦。其實根本唔係真係中意咯，只係驚人有你冇，享受買返嚟嗰一刻擁有感啫。你成日笑我囤積紙盒，我就話你係囤積垃圾添啊！我啊，假假地都會將梳化底同衣櫃頂嘅昆蟲收埋好認真去工場加工㗎。你連垃圾都唔識分類啊！中二病，你哋人類最中意扮晒嘢，好想要但又要扮矜持，想人氹但又扮到冇所謂喎。我哋貓呢都係，不過簡單好多咯。你叫我咪扮下有型先行埋你，你摸我可能扮到唔係咁舒服啫。呢啲叫做高冷啊，係皇族嘅氣派嚟。
但你哋人類呢，仲誇張啊！每日出街之前用幾多時間照鏡啊？好似全世界等住睇你出場咁。明明係路人甲級數，但又驚有人偷拍你，認得你唔靚喎。我哋跌親就話覺得尷尬，最多都係扮冷靜。你哋就連 selfie 都要 P 圖 P 到變形。我哋當自己係皇族，你哋就當自己係明星。空間控。每次一有咩唔順利，你就大大聲聲話我要有私人空間啊！明知屋企先得嗰幾百尺，我哋貓最多咪霸住個紙箱，霸住個櫃桶，有咩問題啊？喺嗰度我先可以完全放鬆㗎，我唔需要理你，唔需要扮乖啊！其實你哋人類都係差唔多啫，你會中意一個人留喺間房度，一個人戴住個耳機扮聽歌。我估你可能想唞下氣啩，不過疫情過後，你哋呢種成日話要空間，好似嚴重咗喎，搞到而家好似幾抗拒同人 social 咁，總覺得一個人先至係最舒服。唉，我哋貓當然一直都明白呢個道理啦，孤獨唔係寂寞，係自由啊！刷存在感。我哋同你哋人類一樣，都係好中意被關注嘅，就好似反轉個肚仔俾你睇，唔係因為想你摸我，而係你睇到一定會，哇，好可愛啊！你哋話我哋機心，咁你哋人類呢？每次一影完相就即刻 post 上網，影咗10張揀一張，仲要 P 埋圖，咪又係諗過讀過。唔好話我知，你連食飯都 post 埋餐牌，晒埋支紅酒，明明就係想晒命，就係為咗刷存在感。一旦冇人有反應，你就即時香機咯。今次我真係明㗎喎，正如每次我咬紙，半夜嘈生晒，都係想你即刻望返我一眼啫。最後我要總結嘅係，我哋同人類最大分別就係我哋貓會好誠實大方，承認自己嘅本性。你哋呢，我都費事再數啦。記住下次再笑我哋嘅時候，唔該照照鏡先啦。歡迎分享交流你嘅諗法同經歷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按讚同分享。多謝你睇到最後。